大家好啊！咁今次集呢就會介紹將軍澳線啦。咁上一集就介紹咗觀塘線嘅，我哋今集呢就介紹咗將軍澳線啦。而家身處喺北角站，係咁樣嘅。呢個就係大堂，呢個就係閘機啦。北角站就呢隻橙色混凝土同橙色羊毛嚟起嘅。我哋落去開始介紹啦。呢邊就係港島線往堅尼地城方向嘅月台，呢個就係將軍澳線嘅落客月台啦。但係將來呢，將軍澳線會配合呢個北港島線會延伸去到添馬，途中會經過銅鑼灣北灣仔嘅。呢個就係掉頭路軌啦。咁就係有兩個停車坑。我哋又返到嚟呢個就落嚟到嚟下層嘅月台，呢個就係往寶林華康城，而對面呢度就係往柴灣嘅。好，我哋下一站就到鰂魚涌啦。而啱先嗰度呢，就係2001年之前嗰陣時係屬於觀塘線過海嘅時期啦，唔係時代係時期。嗰陣時呢，未延伸去到北角之前呢，係呢度有條掉頭路軌嘅。喺北角站就係為咗配合第2年將軍澳線通車咗之後嘅終點站，就整咗呢個北角站啦。所以嗰陣時地鐵呢就起咗呢個北角站啦。鰂魚涌站咪到咗，鰂魚涌站就呢隻藍綠色混凝土同埋羊毛嚟起㗎啦。呢個就係往寶林華康城對面都係將軍澳線，係往北角嘅。上去呢就係港島線嘅月台，呢個就往柴灣邊往堅尼地城啦。上到去就好似北角站咁嘅設計，北角站嗰個設計係啊。好啦，我哋下一站就到油塘。不過其實油塘呢，之前觀塘線介紹過，所以就唔會詳細介紹㗎啦。我哋而家就行緊呢一條東隧啦，係好鬼死長嘅。呢個長度係反方向列車行駛嘅軌道嚟嘅。好，呢一個就係我哋講一講呢度。呢個上集都講過少少啦。呢個就係藍田後備隧道嗰個位置啦。呢個就有得條路軌嘅。正軌呢都係行返呢一度嘅。油塘站就之前講過啦，所以就唔會詳細介紹㗎啦。下一站就到調景嶺。調景嶺呢都係介紹過。嗰度就係咩嚟嘅呢？啱先睇到嗰度。呢一度就係因為呢個就係五桂山側線嚟嘅，即係中間呢一條路軌係五桂山側線。即係康城穿梭列車呢，非繁忙時間都係以調景嶺為尾站，所以呢就咁樣條路軌之後呢，再調路軌去中間路軌，就唔會駛去油塘。然之後呢，就咁樣掉頭返去康城啦，定康城或者寶林啫。下一站就到呢個嘅將軍澳站，就係呢隻紅色混凝土嚟起啦。呢個就往寶林華康城，對面就往
哇咩事啊？做咩改咗往調景嶺嘅？我改翻先啊嚇，唔好意思。改翻往北角先，往北角。OK 啦。啱先，唔好意思啊嚇。啱先就寫錯牌啦，我就改翻啦而家。又好似油塘同埋油塘站嗰樣有塊綠色玻璃，呢個又客務中心啦。中間呢個出口呢，其中呢係去Popcorn 商場，但係不過我唔會整商場嘅關係，所以呢就都係一出就係一片草地。呢邊就係現實呢兩個出口呢，係去將軍澳中心嘅，跨過對面馬路就係啊。呢一邊就係去 A2 出口，好似去公共運輸交匯處定公共運輸交匯處，好似係去。繼續啊！我哋介紹咗坑口先。呢一邊就係往康城嘅路軌，呢邊就係往坑口嘅路軌。介紹咗坑口先。坑口站就呢隻淺藍色運營到嚟啦。上到去就係一個大堂，係咁樣嘅。呢邊呢就淨係需要寶林嘅啫，因為往康城已經過咗噶啦。往康城嗰個就已經過咗。呢個就係去北角或康城嘅，往北角或康城。我做咩變咗往調景嶺或康城嘅？又唔好意思啊嚇，又。康城啦 ，OK。坑口站係咁啫。我哋介紹下一個站。下一個站就係到寶林啦。寶林站係屬於地面車站嚟嘅。呢度就係有條路軌，呢邊呢就係嗰條停車側線啦，應該叫，但係其實呢冇點用㗎咋。停車側線係咁樣。寶林站屬於地面車站。寶林站就到咗。寶林站就呢隻橙色混凝土同埋橙色羊毛嚟起啦。呢個就係往北。係啊！今次終於寫翻啱啦。呢個就客務中心，呢個就閘機。呢兩個出口呢，就係現實中係出馬路嘅，就係出茂業路嘅，嗰條路叫茂業路。而呢一度左右呢兩邊呢，其實真實呢，唔係咁樣嘅，真實有條電梯扶手梯上去新都城商場嘅，但係不過我唔會整嘅關係呢，所以呢就一出就係一片草地。好啦，我哋而家就介紹咗康城站先，我哋就去。唔好意思，真係有啲力啊！坑口就啱先講解過啦。呢邊就係往康城嗰條，呢邊就係康城啱啱返嚟嗰條路軌啦。我哋跟翻真實，所以我哋就喺度轉翻車。康城站。呢度現實呢，我講一講呢度先。呢個就係將軍澳車廠。呢個16個停車坑啦。呢度就有啲係啦，自己識讀
中文嘅就自己睇，唔識讀中文字嘅就自己睇，係啊，總之就係呢個就係將軍澳車廠嗰個出口啦。咁而呢度呢，就有一條路軌去將軍澳車廠，呢個就有條路軌返去將軍澳站嘅。咁啊，康城站係屬於一個地面車站，同寶林站一樣。到康城站，康城站就呢隻紫色塗鴉，兩邊都係去返。做咩又寫條經理嘅？可能我寫錯咗啊！唔好意思啊，大家。寶林。唔好意思啊，改返先。真嘥咗唔少時間，因為呢一個，唔好意思啊，大家，真係唔好意思。應該往北角先啊，冇理由往寶林㗎嘛，呢架車。現實中呢係冇車去寶林嘅，佢意思係喺將軍澳站嗰邊轉返車咁解啫。往寶林，唔好意思，寫個字都要拖咁耐嘅真係。寶林，係啊。OK，咁啊往寶林啦，往北角話寶林啦，我嘅意思係咁上到去就係咁啦，好簡陋啦。咁點解呢個出口永久封閉呢？現實中都係永久封閉嘅，係因為呢，為咗配合康城第13期嘅發展啦，所以呢，就呢個出口呢，就閂咗啦。同埋自從公共運輸交匯處搬咗去杜魯克康城商場嗰個下面啦，就呢個出口呢，就使用量好少使用量啦。自從嗰次之後，然之後呢，為咗配合呢個發展呢，呢個出口就永久關閉。咁我呢度呢，都係照返現實，都係永久關閉嘅，都係寫住呢一個出口就係去呢個出口就係去現實中呢個係商場嚟㗎啦。杜魯克康城商場嗰出口，呢個就現實係上去先嘅，而呢度落去呢，呢一度就已經係巴士站嚟㗎啦。好，咁啊，外觀就係咁嘅。對面已經香港島，對面已經係香港島啦。咁現實中係隔住片海啦，當然。好啦，咁今集嘅介紹都到呢度啦。介紹 Minecraft MTR 將軍澳線嘅影片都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